歡迎大家嚟到 Carson 哥哥漏波波。今日我會教取絲，難唔難咧？少少難嘅，咁啊，如果睇唔明嘅就可以夾埋啲條片睇啦。IG 揾我啦，等我再解答下你哋嘅問題啦。揾唔到呢啲氣球嘅話咧，都可以同我講，都可以咧寄埋個材料包俾你，一齊試下一手係漏波嘅滋味啦。我哋開片。首先我哋吹象肉色，大概2隻手板，用頭髮嘅紅色，大約2隻手板就好啦。色同紅色對綁，兩個平結就可以啦。好，跟住做一個2隻手指度出嚟啦，2隻手指左右嘅一個結，非常好，放埋一齊，3個手指度，咁樣地，因為一隻手啊，做2隻手指嘅平結啦。呢個就係個頭啦，後面嘅啦，白色吹象又係2隻手板左右。多少少都唔緊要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將佢放入去前邊一個袋裏面，跟住要將啲空氣咧壓一壓走，做個身形，而且2個，一個前面，一個背嘅，白色同埋肉色就唔使再用噶啦，可以將佢處理去。有鉸剪嘅話可以用鉸剪。佢個頭啦、手啦同埋身啦，前面同後面都係啦。好，跟住啡色吹象好少得啦，又係綁入去條呢隻手度，2個單數結，見到頭、身、腳、手就喺度啦，啡色剪入去，好啦，咁已經有啲似啦，有啲嘅。跟住到頭髮嘅部分啦，先呢我哋會做一個按咗少少空氣啦，貼實個頂，好，搞掂啦。跟住留一個2指嘅紅指結。跟住我哋繼續咁啊，對翻呢2邊大細一樣。呢個就係頭髮後半段嘅造型嚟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呢度咧會首先咧將空氣吹走，將佢大約中間嘅位置，做一個細嘅，幾細咧？1隻手指落嚟，記得捉實，咁好易。跟住呢就都吹走晒所有空氣，去翻另一隻手度。咁啊，陣間中一個位咧，陣間我哋咧條邊就可以咁樣擺落嚟。好，翻去前面，我哋做2個音俾佢。咁啊音咧，要比後面呢個咧冇咁飽滿嘅。係啦，咁啊將啲空氣推走多少少嘅，翻落嚟，跟住用紅葉結扭，前面都係推走啲空氣，拉落嚟，入落我哋手嘅紅結。我哋見到好多2個好似人字咁嘅音就做咗㗎啦。好，剩翻個波咧，就係拎走、吹走晒啲空氣，向上面嘅紅葉好似翻返嚟，呢啲2個咧收入到咁嘅啦。跟住1指單鋪，都係1指單鋪3個，中間2個要成雙紅耳。1指單鋪，將呢個子單鋪入翻落去頭先我哋做嗰個紅葉度，
跟住一字間旁，再一字間對，覺得呢一個換翻做紅字。好，喺尾嗰度夾錢用夾錢啦，用走去結。跟住咧，我哋會用藍色咧做一個佢嘅褲仔，咁像一隻手牌，多少少都得嘅。跟住又係放入對隻手裏面。我今次咧，因為咧，我想去做一條褲嘅感覺啊，咁我唔想咧佢好脹，所以我盡量推走多少少空氣，好少喺裏面。我哋都做翻個俾佢啦。剪走佢。好啦，已經80%啦。個黃色嘅係咪？我哋吹少少就得啦。又扭好啦。咁我哋又進入畫畫嘅環節啦。管咧，咁我可以俾小朋友好揸啲，影相到靚。好，咁我教學咧就教完㗎啦，咁啊，有問題就隨便問我啦，拜拜。